好，早晨各位同學。咁我哋之前咧已經學過去認識點樣為之係角啦，角嘅概念啦，點樣去比較角嘅大小啦。而且上一堂咧，我哋都利用咗直尺或者三角尺去畫垂直線啦。點樣為之垂直線啊？咁我哋今堂咧就會教大家，都係關於角嘅，咁一齊嚟睇下咯喎。好，我哋上一堂就學點樣揾角啦。好，有冇同學可以喺呢幾個英文字母裏邊幫我揾出一啲唔同嘅角嘅？好，咁我邀請啲同學出嚟幫我畫出嚟啊。好，我哋用紅筆。好啦，好，咁我見到啲同學咧就開始出嚟畫啦。係啦，好。好啦，幾好喎。好，你會發現喺呢五個英文字母，我見到都有啲同學咧都有畫到一啲角出嚟。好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咯喎，對一對答案先。好，覺得 A 呢度有五隻角，佢同學幫我畫嘅啱嘅，請你舉手。係喎，係啱嘅。好，然後到 B 呢一個啦。咦？B 呢一度見到同學畫咗四隻角喺度喎，大家覺得啱唔啱啊？俾剔剔或者交叉手勢我。我見到大部分同學咧都話佢係錯嘅喎，點解錯咧？係啦，呢個同學講得好好喎。我哋之前學過角嘅定義係啲咩咧？係啦，冇錯，係由兩條直線相交組成嘅，係先係一個角啦。咁我想問 B 呢一條係咪一條直線呢？係啦，佢唔係喎，佢係一條彎線，係一條曲線嚟嘅喎。咁所以你哋覺得 B 係唔係有四隻角啊？係啦，唔係。咁同樣道理啦，D 都唔係啦。好，咁 E 啦，咁 E 好明顯啦，呢度有四隻角啦。OK，好，咁我哋下一張啦。好，到呢一個 ER 呢度有幾多隻角咧？咁我又再邀請同學出嚟幫我試下畫啦。咁根據翻啱啱嘅定義啦，角咧要諗下角係由兩條乜嘢嘅線嚟組成喎。好啦，咁見到同學啦，呢度就畫咗兩個。好，同學全班答我佢嘅答案正唔正確？係啦，正確。好，好啦，咁大家都記得翻點樣去揾角啦。咁我哋角咧，其實佢都有個名㗎喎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再準確啲去講俾大家聽呢一隻係咩角咧？咁亦都係我哋今日咧要學嘅一個課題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課題咧就學銳角同埋鈍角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咯，一齊睇下呢一個角叫咩名咧？係直角，大家都好清楚啦。好，我哋再睇埋右呢度右邊呢隻角。好，右邊呢一隻角同左邊呢隻角有咩分別咧？你就咁去睇。係有同學話一條斜，一條向斜上嘅直角嗰條線，係冇錯。好，仲有咩分別咧？
係個角度唔同，係嗰個角度唔同。仲有冇其他同學有其他補充？咦，我哋一齊聽下呢個同學講嘅答案。佢話右邊呢隻角比左邊呢隻角少喎，係喎，非常好喎，呢個同學答得係啦。我哋認住呢隻角，右邊呢隻橙色嘅角比左邊呢隻藍色嘅直角少。好，咁我哋再嚟睇下咯喎。咁依家右邊呢隻同左邊呢隻又有咩分別咧？係好明顯啦。咁右邊呢隻綠色嘅角比左邊嘅隻角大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咯喎。咁啱啱見到啦，呢度全部咧都係比直角少嘅，咁我哋就會叫做銳角。好，大家一齊嚟睇睇咯喎。好，點樣去記會好啲咧？好，你見唔見到銳角咧？呢一度係有個 V 字咁樣嘅嘢咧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記住喎，銳角咧係一定比直角少嘅，因為佢個寫法最上角呢度咧係個 V 字。OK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好，而呢一啲角咧都係比直角大嘅。亦都比兩個直角少喎，咁我一陣咧教大家點樣去量度，點樣去睇到點樣為之係比一個直角大啦，而比兩個直角少喎。咁呢一啲圖形咧都係稱為鈍角，咁你會見到啦，鈍角個鈍字咧有個兜兜嘅，咁佢都係咧兜兜，OK，大過直角嘅。OK，有冇問題？好，好啦，咁我哋點樣用直尺可以揾到銳角同鈍角咧？好，有啲同學就話啊，我唔使用直尺嘅，我就咁睇就睇到啦。係嘅，冇錯嘅。咁你會見到可能啱啱呢一啲圖形，我哋就咁直觀去睇咧，係好明顯睇得到啦，係銳角定係鈍角嘅。但係有啲圖形咧，一陣我會顯示俾大家睇啦。有啲圖形咧，可能你直角未，即係未必有啲角啦，未必分到佢係咪少過直角啦，比直角少啦，或者比直角大嘅喎。咁呢一啲咧，我哋就要靠直尺去揾出嚟啦。咁我哋點樣去用直尺去揾咧？好，咁我哋學咗垂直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將把間尺咧拍埋。係啦，喺其中一條線度，咁我哋通常咧個底線咧都會掂住把間尺最底嘅平嗰個位，咁我哋咧拍埋把間尺，你會見到啊，佢另外一條線咧喺間尺嘅裏邊啊，咁佢就好明顯啦，係細過比直角少啦。OK，好。而鈍角啦，首先第一把間尺，好啦，佢大過第一把間尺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再拍多一把間尺落去，你會見到哦，但係咧佢又細過第二把間尺喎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就係鈍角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佢一把間尺啦，紅色線呢度，佢係大於一把間尺，但係當你再拍多一把間尺埋去，但係佢就細過兩把直尺啦。OK，好，咁我哋一齊幫我讀一讀呢兩句定義先啦。好，一、二、三，嗱，銳角比直角少，鈍角比直角
大。好，咁我哋今堂就係學呢兩個角啦。好，繼續。咁呢一啲咧，就係我啱啱所講啦。啊，可能你直觀未必去睇得到，究竟佢係唔係鈍角咧？呢個咧都明顯少少嘅，但係你會見到呢一個就咁睇啊，可能我分唔到喎。呢一個就咁睇，好似係直角，又好似唔係直角咁樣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就係要靠用直尺去分辨啦。因為有陣時可能間尺少少嘅差距，佢都可以足以構成佢係唔係鈍角，或者佢係唔係銳角啦。OK，咁呢個同學要留意翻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玩一個小遊戲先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喺屋企咧上一堂已經派咗一啲手工紙啦，俾大家嘅。咁請你哋幫我拎出你嘅手工紙，已經摺好咗一把線紙噶啦。咁我已經請同學翻屋企幫我去摺呢一把線啦。好，所有同學係咪拎齊晒出嚟？係啦，咁依家兩個人一組，幫我同你隔離嘅位去考下你嘅同學，整一個鈍角、直角或者銳角出嚟，去考佢哋啊。可能你去 show 俾佢哋睇啦，我整啦，啊問佢哋啊，呢個係銳角定鈍角啊，係淨係直角啊咁樣。OK，咁我依家俾少少時間，好，俾5分鐘同學幫我。請同學同你隔離位嘅同學去試下考下佢哋啦。好，好，我見到大家咧都好好喎，可以考到大家，而同學亦都可以答到佢係鈍角啊、直角定係銳角喎。好，咁我而家邀請一位同學出嚟去考下全班先。好啦，咁做完呢一 part 啦，咁我哋就好好，啱啱咧都見到大家同學咧都掌握得好好啦。咁依家咧到大家去幫我去打開你本書第77頁。好，咁我俾少少時間啦，去幫我去做翻第77頁。咁我一陣咧就會同大家對答案噶啦。好，差唔多啦，時間。依家咧幫我同你隔離位嘅同學交換你哋本課本，然後同你隔離位嘅同學去對一對，幫佢核對一下個答案，同你嘅答案有冇唔同呢？然後大家互相討論下，啊，可能你哋嘅答案唔同喎，咁點解會係呢一個答案啊？點解係你呢個答案啊？幫我去討論下。好。好，時間差唔多，好啊，我哋交翻換大家自己嗰一本課本先。咁我依家老師咧就同你哋一齊去對答案咯喎。好，2A，好，請同學講出你嘅答案，舉手。係呢一個係銳角，點解呢個銳角？係啦，因為佢比直角少。好啦，咁呢一個係啦，你拍埋把間尺落去就知道啦，係直角。好，呢個鈍角冇錯啦。好，3A，銳角有幾多個？係兩個係啦。好，直角咧係喎，呢一個咧未必，可能你就咁睇未必睇就係啦。咁可能有同學已經用間尺度過啦，係冇錯啦。呢個咧直角零個，呢個就係鈍角啦。好，
4A。好，角乜嘢是直角？邊一個角係直角咧？係角 D，角 B 係鈍角。好啦，好快啦，角 A 同埋角 C 都係銳角嘅。好，幫我喺你課本度剔一剔，如果錯咧，咁你自己改翻啦。咁我見到咧，都大部分同學咧已經係啱晒嘅。好啦，考考大家啦喎。咁既然大家咧咁醒目，已經分得到啦，咁幫我數下呢度有幾多個銳角咧？銳角，好，亦都同你自己數完，亦都同你隔離位商量下，你點樣去得出呢一個答案。好，我邀請同學出嚟幫我解釋一下呢度係有幾多個銳角，而你點樣去揾出嚟？好，呢位同學啦，係佢話佢首先咧係啦，呢一度已經有4個啦。好，然後兩個角加埋呢兩個角加埋咧，都已經係入2個啦。好，仲有冇？有喎，喺邊度有？係啦，有3個角組成，係啦，呢度有一個啦。然後呢3個角組成嘅又有啦。咁呢度總共有幾多個咧？好，好啦，老師考下你哋啦。如果4個角粉紅色呢度組成嘅係唔係銳角？依家幫我用你把間尺幫我睇下。係啦，呢個唔係嘅，呢一個唔係，呢個係直角嚟嘅。咁所以總共呢度有幾多個？冇錯啦，9個。好啦，咁啱啱老師咧就用咗唔同嘅顏色筆去幫你哋分辨啦，由1個角組成嘅，由2個角組成嘅，最後由3個角組成嘅，係啦。咁4個角組成嘅就係直角啦，咁所以4個角組成嘅咧就唔係啦。咁所以總共有9個。係啦，如果同學咧想容易啲分辨有幾多個角咧，你可以咧用好似我咁用唔同嘅顏色筆咧去畫出嚟都得嘅。OK，咁容易啲睇嘅。好，咁我哋今堂咧差唔多啦，最後再提一提大家去鞏固翻大家嘅知識。好，一齊讀一次：銳角比直角小，鈍角比直角大。好啦，好。最後啦，咁當大家總結完，我同大家總結完之後啦，而大家咧亦都理解咗咯喎，咁同最後大家幫我去話俾我聽，邊啲係鈍角，邊啲係銳角啦。好，我哋用粉紅色嚟表示銳角，用綠色嚟表示鈍角啦。好，首先鈍角，有請同我幫你出嚟畫下先。係啦，係喎，大家都好好喎，唔錯，大家都分辨到邊一啲係銳角，邊一啲係鈍角啦。OK，
係啦，非常好，全部都係啱嘅，啱晒。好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學咗銳角同埋鈍角嘅特性啦。OK，好，咁我咧會派一張工作紙俾大家返屋企做嘅。好，咁咧我就會有分中啦。咁就俾能力中或者弱嘅去做嘅，咁呢一張工作紙啦。而亦都有一張咧比較有挑戰性嘅、有挑戰性題目嘅工作紙，呢個係高階高能力同學去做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就係呢兩張工作紙啦。咁今日嘅課題咧，去到呢度。